好，大家好，今日咧就簡單咧就介紹翻嗰Avanta 360嘅裏邊嘅設定。好啦，咁樣一入到去咧，咁我就而家就會入去嗰個。其實呢一隻機咧，如果你本身有 RC2 控咧，或者有 N3 嗰個眼鏡咧，咁你每一次咧轉嗰陣時咧，佢都要你綁定嘅重新，因為佢兩個都係兩個系統唔同啊。即係話，如果你本身啱啱用完 RC2 個控咧，玩完，咁你之後你想玩穿越咧，唔好意思，你又要走去再綁定嘅，咁呢個係有少少煩。咁但係冇辦法咧，因為佢都係認翻你用咩遙控，可能到時咧你 Cam Care 咧或者炒咗咧，佢係要用呢一個嚟做一個判斷咧，用緊啲咩嚟導致佢炒機嘅。咁我而家又做翻個叫做更換綁定咧，就係咁我要分享埋我個電話個流動嗰個網點出嚟先。嗱，佢而家出咗把線，睇而家都得唔得先？因為咧，佢綁定一定要連到嗰個數據咧，佢先至可以咧確保你隻機係真係轉咗第二個控制系統，即係你眼鏡系統同遙控系統係兩個嚟嘅。啊，今次得啦！我要開埋嗰個分享個人熱點先搞掂。好，咁唔緊要。好啦，咁啊，而家首先咧就講翻啦。咁咧，你個遙控裏邊咧有3個檔啦，都係講翻嗰啲基本嘢啦。我將佢嗰個鏡頭啦，或者我俾你睇一睇啦。佢都係啦，因為我當你哋有啲未見過嗰個控啦。咁咧，佢都係有一個3個檔啦，呢個位置。有一個叫做 C， 即係平穩啦，好即係飛得好慢但係好穩定嘅。有一個叫 Normal， 可以正常速度啦，飛嗰陣時就會即係如果你玩咗一段時間，你覺得 OK， 你先用呢一個啦。S Mode 咧就係仲更加快速嘅，但係因為呢隻 Avanta 咧嗰個速度咧360咧好快嘅，即係如果你初咧未玩 Normal Mode 嗰陣時咧，即係如果你話你玩開。但係 normal 你諗住佢好似以前㗎 Leo 啊或者其他嗰啲Avanta 佢可能分分鐘仲快過 Avanta 2嗰啲啊，即係穿越機咧個速度啊！佢如果你望住佢個天飛一推個油門咧全速咧，你係冇用任何手掣，就咁用一隻搖桿咧，你都發覺好癲嘅速度。咁所以你大家要小心，雖然佢有避障，但係咧就初玩唔好太亂嚟。咁你玩熟咗支部機嗰個速度同個性能咧，你先至比。如果唔係咧，佢雖然有避障，但係咧，會唔會炒我都唔肯定啊咁樣。所以就話聲俾大家知啫。注意翻啦。咁佢亦都咧，佢好似咧，你而家呢個咧，亦都有個叫做咧，佢有拉帶，即係好似你如果你着咗機起咗飛咧。佢應該同嗰個 Mini 3、Mini 4 Pro 啊、Mini 3 Pro、Mini 4 Pro、Mini 5 Pro 嗰啲咧，同埋 Mavic 4 Pro 嗰啲或者 Air 嗰啲咧，佢會喺個腳嗰度係咪有個叫輔助紅外線眼鏡嘅？即係睇你隔離有冇嘢呢個。但係如果照睇以往經驗咧，呢個應該係嗰個輔助系統，即係睇你嗰個機嘅腳嘅問題，但係咧穿越機咧，佢可能又未必，因為呢部又穿越又係一個航拍機嚟嘅。嗱，如果你戴眼鏡咧，佢熒光幕多咗個輔助嗰個視覺嘅位置，俾你知話俾你知喺邊個位置嘅。咁但係要飛起先知。咁而家我真係簡單講俾你知呢樣嘢嘅啫。好，跟住咧就。好啦，咁我而家撳個3點啦，我撳呢個位置咧，撳個功能位置先。嗱，咁我有拍攝啦，
拍攝一樣啦，即係都好似平日咁樣呢個咁熒幕錄影，要起咗飛先可以錄影嘅，咁唔緊要，咁都係好簡單嘅啫。咁錄影都係啦，拍片同錄影都係要起飛嘅，你唔可以喺地下啦。咁頂嗰度咧，另外一個94嗰個位置咧係個電池嘅。咁你個電池仲有幾多電就睇翻個位啦。另外一個隔離咧，右手邊嗰度咧，頂嗰度喎，即係呢個位係啦，即係 RC 嗰個遙控器個信號啦。咁你最多格最穩嘅，即係話俾你知嗰個接收圖傳嘅信號最高啦。咁隔離呢個咧，圓形咧，呢個位置咧，以前咧譬如我用 Flip 咧，或者唔知有冇繞行啊？Fit 就冇繞行嘅，只有剎停嘅啫。咁咧呢隻360佢就繞行嘅。咁如果我覺得啊，如果大家真係諗住飛行嗰陣時咧，冇人真係剎停㗎。咁一路飛，咁你飛下突然間停低，除非個環境咧係比較惡劣啲啦。如果否則咧，我覺得大家都用過繞行，但就關閉嗰度咧，咩情況下要用咧？就係嗱，你睇到啊，關閉避障咧功能咧會後咧手動咧打降飛行時咧將無法避障，咁即係話咧你有機會佢唔知道前面有嘢咧會撞嘢嘅。咁呢個時候咩時候用到咧？嗱，你咪有時飛咧，你因為佢個 sensor 其實有時幾勁，佢可能會去到你我諗一兩尺範圍，佢都 detect 到你附近有避障啊。出現咗個紅色係咁轉圈咧，鵝蛋型嘅物體話俾你知咧，前邊有障礙物，佢唔喐嘅，會停咗喺度啊。如果遇到咁嘅情況下，即係話你又想捐嗰啲位置咧，咁你得唯一就係撳關閉，但係撳咗關閉咧，你就又真係要小心啦。咁如果你話你經驗唔夠嘅，或者冇乜信心咧，但你又要焗住過咧，你就唔好用翻N mode，我覺得用 Cine mode 咧會可能好啲，即係頭先初話俾你知 C 平穩 N normal 同埋 Sport 版咧 ，Sport 嗰度咧，如果你即係等於你開咗 Sport 就全部避障冇晒㗎啦。咁但係而家呢個避障咧，佢可以獨立喎。咁即係以前咧，我撳個避障咧係關咗佢，但咧通常咧，如果你話最快嗰個開翻嗰個關避障咧，就開 Sport mode 嘅。咁開咗 Sport mode，佢速度快咗好多嘅，同埋真係閂晒避障。咁喺啲非惡即係好惡劣嘅環境下，你要降落咧，你嘅真係要可能開咗個 Sport mode咧，盡快降落到你嘅手。佢冇咗避障，你咪可以即刻揸住佢咯。咁但係你要小心啊，因為呢隻360咧，佢個扇葉啊，佢冇咗保護罩，佢只係先我撳呢兩個位置咧，呢兩個窿咧係揸到嘅。或者咁樣講攤平，你所以如果伸上去咧就有機會打中，所以呢個你要小心。係啊，咁樣咧就係啦，咁剎停就停低咧，關閉就係啊，先講翻俾你知啦。咁咧另外隔離一個0嘅位置咧冇信號，冇信號咧大家又要小心啦。冇信號咧，佢係得翻個視覺定位啦。咁視覺定位咧，你唔可以即刻飛嘅，你要可能飛起身大約一兩尺度啦，2、3尺度啦，停喺度唔好喐，等佢顯示到個視覺定位開咗咧，你先至飛。如果否則架機咧都會亂嚟，因為你唔係開緊穿越模啊嘛，佢會有機撩機㗎。你即係冇咗 GPS 鎖定唔到架機咧，有機會撩。咁你要睇翻你自己當時嘅情況啦。咁我都係安全起見，大家玩咧都係攞晒 GPS 先做啦。咁你玩穿嗰時戴眼鏡嘅，佢都收晒嘢，咁你咪先至飛咯。咁3點嗰個位置咧，咁入到去睇啦。咁安全嘅嗱，有繞行剎停嗱，你見到啦，繞行就話直飛嗰陣時咧，就會經過棵樹咧，就會兜過咁再直去嘅。咁如果剎停咧，就直接咧去到棵樹附近咧，佢個 sensor default 度咧，佢就即係停低嘅啦。關閉係全冇嘅，咁大家就要注意啦。咁我會用翻繞行嘅顯示雷達。佢會偵察到嗰個障礙物，點測到個雷達，咁我都會開嘅，呢個都贊成你哋開埋嘅。飛行方向指示開梯口咧，就會有輔助影像畫面，係圓球形指示飛行嘅方向。咁你就呢個都
都會開埋嘅。咁你會見到個銀幕咧，會有話俾你知你點樣飛法啊，個箭嘴點樣去法啊。嗱，嗰個返航路線嗰度咧就要睇下你哋會點啦。嗱，我一般咧就會設定高度返航嘅。咁樣咩叫設定高度返航咧？譬如你見到下低有咪叫返航高度嘅？譬如我50米，假設50米，佢如果返航嗰時，如果我係低過50米咧，佢架機就會升翻50米，然後先翻嚟嘅。咁但係如果你高過50米咧，佢就唔會落翻50米噶啦，佢就應該會去翻。你譬如飛到60米，佢就會60米嗰度設定嗰個高度咧，自己翻嚟，唔會降落翻噶啦。咁最佳嗰個路線咧就嗱，咁就呢個就要小心啦。最佳路線咧，佢就會你飛嗰陣時咧，佢會喺嗰個晶片裏邊咧，就會記錄翻你個飛行個航程咧，即係可能 GPS 啊，會根據翻你飛行嗰陣時個位置點樣飛法嘅。然後跟住佢自己咧就會重新規劃一條新嘅路線，佢覺得最快翻嚟你嗰個空曠嗰個位置，即係起飛點，咁飛翻嚟嘅。但係咁樣飛咧係有啲危險性啊，先都講過啦，話如果光線充足情況下咧咁樣飛，如果光線情況唔好咧，佢有機會炒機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日頭咧，你可以用翻，但係咧呢個最佳路線咧，我有試過咧，好激進嘅啲位置飛翻嚟嗰時，即係可能好快咁衝翻嚟咧，咁你有時見到咧都可能會好驚咁，會唔會炒咧咁樣？咁你就要即係確保翻啦。咁我覺得如果設定高度會穩陣啲咯，佢最多飛到你頭頂。因為佢有距離噶嘛，咁你一路飛可能飛20米、10米，得翻幾米，可能1、2米咧，佢可能喺你頭頂，跟住佢就會個頭撥一撥翻，佢就慢慢降落翻。咁我覺得咁樣咧返航係最安全嘅。更新返航點，一定要飛起先可以咧。咁咩時候用更新返航點咧？即係話如果你架機擺咗喺度，諗住等你起飛，但佢一路都冇話咧返航點要刷新咧，咁你就要做一做呢個動作，但係要飛起先啦。咁你咪內八字，然後推杆上去等一陣間，咁佢就會話俾你知，跟住你撳呢個位置入去。如果都冇反應，你就撳入去，佢就話翻俾你知咧。你撳完入去咧，佢有個叫撳確認嘅，咁你會見到你自己企個位個空 point 咧，會見到一個位置喺度嘅。咁你玩嗰時咧，呢個遙控咧最好咧，你就用你嗰個電話，即係手提電話分享嗰個叫做數據喺度，就等佢攞到個地圖。嗱，或者你可以未用之前咧，就喺嗰個地圖度，即係 download 咗個地圖內，即係離線地圖。咁你自己跨翻個位置咯，你可以跨大啲咁樣。大啲咁嘅地圖啊，個數據多啲咯。咁因為個遙控本身都要插卡嘅，咁所以咧，即係去個底呢度咧都有張 SD 卡嘅呢個位置。咁所以咧，你係要插張卡落去嘅。佢內置唔係好多嘅，所以你做一個更新或者其他嘢啊。咁如果爆咗咧，因為你呢個遙控係有自動錄屏或者 capture 嘅畫面㗎，如果你冇咗咧，你唔夠數據，可能你做唔到嘅嘢。咁我覺得你都提議你裝翻張卡落去啦。咁我自己擺128就唔一定你擺128嘅，咁你就自己決定啦。咁 AR 設定咧，即係顯示而家佢會有一條路徑話俾你知，飛翻嚟有個大箭嘴喺度，有個立體畫面話俾你知點樣返航點樣飛翻嚟嘅。咁呢啲全部咧開翻晒去咯，咁啊冇蝕底啦。咁另外咧，最大高度，即係話最大高度嘅意思就係咧，你架機最高可以飛幾高？咁最高就可以飛500米高，但係咧因為香港法例咧最高係90米嘅，咁你咪可以 set 翻大約87度啦咁樣，咁啊你咪確保你架機唔會即係80零啦咁上下啦，你就唔會飛過嗰個法例嗰個高度啦。咁最遠距離啦。嗰個咩無限遠啊？咁其實一般我哋都會 set 到最無限制嘅。咁其實冇分別啦，除非你玩嗰個範圍咧，可能俾細路仔玩啊，或者俾啲唔識玩，你驚佢一陣間唔知飛到你。其實你可以 set 嘅，咁你咪 set 到，譬如我想 set 翻近啲啦，唔好飛咁遠。我大約我要去70米裏邊，70米啊，我當啊，再推。
有20米啦。咁20米高即係俾啲唔識玩咁，我咪去推進嗱。如果你 set 咗呢個動作咧，個作用係咩咧？佢個遙控就算推到盡咧，佢都係得40米高，最遠距離得20米。咁你咪可以控制佢駕駛者嗰度玩嗰時咧，就喺嗰個範圍，咁你咪確保到咯。有時候又一個驚啊，咁你新手咪初練習咪可以 set 少少距離咯。咁你可以都叫做一個叫做電子圍牆啦。咁樣即係話你點飛都唔會衝出20米嘅距離嘅，點飛高都唔會衝出嗰40米高嘅，除非你可能太大風俾佢吹走啫。但係如果唔係，一般就初練習你就可以用呢一個方法啦。但係我就冇乜所謂嘅呢個，咁我就你自己睇遙控嗰個高度飛嗰陣時，嗰個高度同個矮度，咁我今日可以 set 嗱85啦，最遠距離可以 set 最遠啦。咁你咪唔會限制翻你咯，因為你個目視嘛，睇你目視可以去到幾遠啊？咁有啲人目視都可以去到幾公里嘅，咁咪幾公里冇問題嘅，咁啊唔使限制。嗱，指南針咧係咪正常咧？因為咧我哋架飛機咧好靠指南針個控制佢嗰個方向嘅。如果佢個指南針傻咗咧，即係話咧佢分唔到東南西北咧，佢架機就會唔知自己飛咗去邊。可能你明明前邊係東嘅，我當啦，佢可能會當咗嗰個北面嘅，東面可能去咗呢邊嘅，即係另外一邊嘅。咁變咗咧，你可能架機係失咗控，唔知去咗邊嘅。咁變咗你就要咁就危險性啦。咁即係話，如果你出現咗指南針異常咧，你就最好根據翻佢個標調教咧，根據翻佢咁做咧，我會教你點樣一步步咁做法嘅。IMU 咧，如果出現咗嗰個異常咧，就一定要調翻去啦。佢主要咧就類似飛機嘅 gyro 咧，即係佢主要咧就控制嗰個機身嘅速度啊，同埋旋轉或者翻滾，或者佢計埋嗰個叫加速度計啊、測量線啊、加速性嘅速度啊。如果呢個出現咗問題咧，就好大鑊㗎啦。咁所以如果你呢度出現到問題，一定要記住，一定要調校翻正常。呢度咧就係電池嘅信息啦，顯示有4 cell 電，全部都4.08瓦。如果有啲低過4.08瓦咧，就要拎翻俾大工人 check 睇嚿電有冇問題。跟住之後下啲咧就係電池嘅序號啦，即係個 serial number，同埋最底嗰個電池循環次數啦，越多數越即係越用得多啦。咁電池一定要留意啦，如果唔正常咧跌落嚟隻機咧會砸親人嘅。咁跟住飛行解禁嘅呢個就唔使理啦，因為你冇申請過嗰啲喺某啲位置飛行嗰陣時咧解鎖，你飛行咗解鎖先有啦。咁呢個嘅找飛機係點樣咧？咁如果譬如你去知道你嗰個位置咧，你先啦嗱。咁譬如嗱，你會睇得到咧，可能我而家冇 GPS 又睇唔到。咁呢度有實景咧，咁變咗呢個講唔到俾你知。咁咧，但係咧，如果你揾飛機嗰時，譬如你假設呢個有個地圖喺度喺中間，咁咧你唔見咗架機嘅，咁你可以撳呢個叫啟動閃咧，你會發覺有啲咁嘅聲喺度嘅。咁咧跟住係啦，咁直接撳停啊。咁你會揾嗰時咪知道架機約莫喺邊度咯。有時你知架機嗰啲顏色咧灰灰地同嗰啲葉咧，會有時可能睇唔清楚嘅，咁變咗咧就你都唔知隻機去咗邊啦，因為佢賺得好犀。仲有聯絡售後啊，咁即係話你呢個位置揾唔到機，你就可以 call 佢啊。即係應該點樣處理？可能 cam 錢啊，揾機或者換嗰隻機啦。咁其他地圖嘅導航，咁可能你有啲咩 Google 或者咩，你一般去到內置高德，咁你咪跟翻高德咯。係啊，操控有公掣啊，搣啊，你照睇翻啦 KM 英仔咯。咁你有時睇字咧，咪即係可能老花咩性咧，或者近視啊，你想睇大隻啲咁樣，咪呢個調校大細嗰個字眼或者大啲咁樣啫。操控手感嘅嗱，咁呢度咧其實咧就你哋自己考慮啦。因為如果假設你發覺飛行嗰陣時個速度太快，你都可以減嘅，推左推右啦。咁上下速度啊，嗰個起飛降落個速度啊，係可以獨立咁調校嘅。咁呢啲曲線就一般都唔提議調校嘅，調校完咧，
亂咗咧，可能你仲難飛嘅。如果咁嘅情況唔知咧，就重設下呢個重設當前嘅檔位啦。譬如假設啦，而家我26.8最大水平速度啦，我咁樣亂咁推錯晒，咁我哎呀死，我唔知點搞，咁唔緊要，撳翻重設，咁啊重設就翻原本你部機內置係點樣。咁平穩當先，即係等於你 C 字頭嗰個 C mode 啦，normal mode，佢每一個位置俾你可以獨立嘅 set 嘅，咁就呢個就可以你哋自己決定翻係點樣玩法啦。個焦點跟隨咧就人車船啦，即係佢又話翻俾你知，而家多咗好多唔同嘅方法嘅，去講俾你知，多咗好多功能啦。因為外圍內圍呢啲你真係可以試先知嘅。內圍即係你內圈咯，外圈咯，你見到個人點樣走法咯。咁你睇翻個呢下呢個距離咧，因為如果你 set 得太大咧，如果香港玩有機會撞到，如果你行山就好少少喎。咁你都係睇翻當時你個情況，外圍同內圍。咁我覺得如果你唔識 set 就冇搞咁複雜啦。你最多就係 set 內圈距離咯，我諗係咯，內圈距離你自己因咯。嗱，車船佢而家個 AI 都認得好犀利啊！滑雪咁你自己睇啦，喂，騎行應該係都係揸車啊，唔係喎，車船係上高喎。即係如果你話玩追車船咧，咁你就最好做翻啦，因為車船嘅速度快啲啊嘛。譬如跟住一個叫做跟蹤模式噶嘛，咁人嗰度咧就冇咁快嘅。咁如果騎行應該就係可能騎馬啲啊，滑雪啊。咁如果你咁咪你要試一試翻，因為我冇玩過啲騎馬同滑雪，我唔知當時速度可以去到幾勁。咁你呢個可以慢慢自己研究。雲台嗱，雲台一個叫跟隨模式同埋 FPV 嘅。咁咩叫跟隨模式咧？跟隨模式即係話咧，好似係 gimbal 咁樣咧。譬如你架機水平點樣飛嘅，咁你跟翻佢點樣飛嘅，佢就唔會個鏡頭發覺搖來搖去嘅。咁如果 FPV mode 咧，就會好似你玩穿越個感覺啦，就會你架機打側嘅，佢鏡頭會一齊打側嘅。咁你睇落去睇你你中意玩邊個效果？你中意我就算玩航拍都可以用 FPV mode 嘅。咁你架機我覺得咁打斜，咁架機咪做鏡頭就打斜噶啦。如果你玩個正常跟隨模式，即係話你架機點樣飛咧，即係點樣攞咧，佢鏡頭都係咁樣嘅。你睇個畫面都係正常。冇喐到嘅，其實架機可能已經係左右前後咁喐嘅，但係佢 gimbal 係咁同你平衡，咁應該佢未必做到呢啲咁搖咯，起碼3軸啦，我覺得。咁佢要睇翻，我睇到個畫面都係類似FPV mode，其實都應該冇。如果有都可能佢內置電子嗰個平衡嚟做嘅，即係調校翻個平衡，等你。嗱，咁另外呢個雲台調校嘅，咁咧呢個都要做下嘅，我覺得。咁樣嗱，你將架機純粹咁擺喺個台度咁放平，跟住你撳一下，佢就會自己做嘅。嗱，個0至去到100%。嗱，咁跟住而家我咪將架機舉高，你跟翻個指示，即係個雲台佢話俾你知咁樣，你咪跟翻向上咯。咁得咧，佢就會叫你再轉下一步動作嘅。係啦，咁而家去完咗呢一個位，落去鏡頭調緊。嗱，佢叫你放平咁樣去放打側咯，佢又喺度調緊，即係揾張台晾住佢咯。你唔好喐 ，keep 住。咁佢而家點樣做？你點樣做法？嗱，咁佢成功咁就搞掂。因為新機最好調一調，或者你跌過炒過都最好調一調啦。美國手嘅，咁咪睇翻你個操控嘅情況啦。一般咧玩航拍嗰啲都用美國手噶啦，除非你有特別自己揀啦。咁如果你日本手覺得自己得嘅，你日本手咯。自定你就自己控制、自己 set 嘅啫。咁我哋大部分都用美國手噶啦，咁就唔使搞嘅呢個遙控調校，咁就係開咗啦。呢個室內飛行就唔好搞噶啦，都係，
因為室內飛行咧，會架機咧好難行嘅，會行得好慢嘅。即係如果你真係未飛過，咁你又冇，咁睇翻你自己想唔想試下咧個室內飛行。咁拍攝咧有嗱，今次咧佢照片有啦，個 JPEG RAW 加 RAW 啦。咁譬如即係有普通相片一擺出嚟就已經做壓縮同 edit 嘅啦，可以即係睇嘅啦。RAW 咧就即係你後期。RAW 咧就係原生檔嚟嘅，就等你後期咧可以擺 Photoshop 啊，或者其他嗰啲應用軟件咧就調色嘅，即係可以攞翻個原色。咁佢嗰個寬容量咧佢會大啲嘅。即係譬如你假設你嗰個白平衡整錯咗嘅，你用 RAW 相咧可以執翻正常嘅白平衡嘅。但係如果你用 JPEG 個白平衡衰咗咧，你基本上咧救唔翻㗎啦。你點推咧？佢因為成幅相已經壓縮整咗，係冇得改變嘅，咁變咗咧你成幅相咧。一推光就全部光，一推暗就全部暗。如果推白平衡咧，本身藍咗嘅，你一推咧，佢就全部一齊。可能你想推翻正常啲光管嗰啲咁嘅色咧，佢就全部去晒光管一齊，佢唔會獨立嘅，因為 RAW 咧可以獨立咁樣逐忽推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一般影相咧，你又唔想衰，我覺得提議你用翻JPEG 同 RAW。如果你唔識用 RAW，可以後期問一問朋友，或者你如果你有 Photoshop 咧，佢有呢個自動咧調色咧，你可以用翻自動調色，咁佢都會同你整翻正常嘅，咁起碼唔使幅相咧完全衰晒咯。照片個咩數啦，即係大細啦，咁佢 set 咗120咩，咁我照120咧，即係個咩數越大，你影出嚟幅相就越清楚啦。抗閃我都係正常噶啦，咁正方形呢啲咧就喺你畫面度咧。就呢個有個叫做好似 histogram 嗰啲話俾你知，你而家嗰個光暗咧正唔正常嘅？係啦，見到我而家架機咧喐一喐咧唔同位置咧，佢個 histogram 咧就話翻俾你知你正唔正常嘅。咁你呢個可以慢慢自己睇，我就通常都唔開嘅，因為我未去到嗰啲咁即係咁嚴格到去到要講嗰個逐忽啦。咁直方圖嘅嗱，呢個我就唔開啦，因為多咗個畫面，因為畫面唔係好大。過曝嘅嗱，過曝見到咧側邊起晒啲斜線呢啲位咧，即係話俾你知呢啲過光啊，咁啊變咗你可能你要呢啲位置啊調翻正常嘅嗰個光暗啦，可能太光佢變咗佢會話翻俾你知個情況要點樣 set 翻咯。咁但係咧，你可能會覺得個畫面，如果你影咗嗰個叫做即係嗰個即時用屏幕錄影咧，你就會連後邊啲格都影埋嘅。咁所以咧，咁就睇翻你自己用啦。呢啲輔助拍攝嗰時咧，你可以，如果你話影相有要求嘅，咪嗰啲咩9宮格嗰啲咧，點樣控制架機飛翻嚟咧？咁你就可以用翻呢一個位置分辨翻呢架機其實飛。若我攞個鏡頭嘅中位啊，你可以用當佢攞一個叫做輔助線啦，咁你只可以睇翻啦。我呢個係一時時用嘅，呢個遮幅片我都冇乜用到，一用完佢唔係真係遮咗，只不過話俾你知若我嗰個位置，所以對我嚟講冇乜意思。嗱，白平衡咪咯，呢啲手動嘅，哦，佢冇得刪，冇得做手動，可能要飛起咗先，有啲嘢都係。全景拼接，光線，因為我都唔夠光線做唔到啦。因為360佢有個全景嗰啲拼合嘅，佢如果唔好，會有啲可能喺嗰啲中間條間線出現咗嘅，變咗就會拼合翻唔靚咯。嗱，左邊呢個如果你插咗張 SD 卡，就話俾你知仲有幾多咩用咯。右邊就係飛機裏邊有42G喺度嘅，即係當你如果架機真係冇晒機體，你就可以用呢一個啦。文件夾呢啲都唔使，呢啲係啦，呢啲你自己 set 嚟，啲都唔識。錄製視頻進行緩衝，係咯，我而家錄製緊視頻嘅都係。圖存真嗱，呢個開唔到噶啦，而家增強圖存。呢個我琴日睇到咧，如果你飛起咗咧，佢直播係連咗抖音啊，你唔使撳個咩 RTMP，因為我都唔知邊度揾翻出嚟，嗰個網址揾唔到，做唔到。
咁你一般飛咧就睇翻啦，你當時個信號，因為正路應該2.4啊，即係好多人用嗰個頻率，5.8就少啲人用。但係如果你雙頻就等佢自己調咯。如果你當時真係好個信號好差嘅，咁你自己睇翻呢個信號嗰個模式嗰度咧，自己推翻啦。佢話翻俾你知邊啲係干擾高啲嘅，係啦。嗱，基本上就係咁樣嘅。咁跟住咧，而家入一入去嗰個嗱呢個嗰個圖表咧，左手邊呢度啦，呢個係咩咧？即係你個機頭嗱嗰個方向啊。佢話俾你知，嗱而家我架機，譬如我而家咁樣，假設咁樣轉，咁佢話俾你知呢個就係應該北面啦。但我機頭係呢邊嚟嘅，佢用機頭嚟分辨方向噶嘛，你東南西北咧靠佢呢個方向嘅，所以頭先咪話俾你知，如果指南針衰咗咧，可能呢邊真係左手邊呢個係北面咧，可能變咗東面或者西面，咁你可以睇翻你嗰個位置，你而家飛緊咩方向？咁呢個就係先起飛後可以查，而家我未起飛，所以睇唔到啦。咁呢個就係個地圖咯。咁左邊呢個就話俾你知個細譬如你呢度咧，如果有地圖喺度咧，你可以睇到條線咧，跟住條線翻嚟都得㗎。即係譬如你向前飛緊，咁你架機突然間就唔知自己飛緊邊啊，或者去邊度，你又唔想近照返航咧，佢會呢度有個空框嘅，一路縮咁樣睇咧。嗱，呢度呢條線咧，譬如呢度有個 H 喺度嘅，咁你可以呢度有條紅色線咧，你跟住條紅色線飛翻嚟咧，你就飛得翻嚟嘅啦。跟住咧就係而家我撳翻呢個畫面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講下呢個位置啦。最底呢一個咧就係嗰個高度，呢個就下低嗰個就距離。右邊呢個傳檔咧就我仲有一傳咗總共係17.8G 嘅，係啦，話俾你知可以傳到幾多幅相啦。咁呢個 JPEG 格式咧，呢度可以撳啦，自己撳啦。照片嗰個比例嘅呢個，咁 EV 咧就即係嗰個曝光，我上先試過去睇啦。即係如果你越推個加佢越大咧，就即係話俾你知就越光嘅。有時飛嗰時發覺咦好暗喎，咁你咪推翻高啲咯。但你要之後如果飛翻正常，你要自己調翻喎，否則全部過曝喎。嗱，而家我去翻嚟啦。嗱，如果你再低啲咧，係咪越嚟越暗啊？暗到好黑㗎。咁佢有啲咁嘅輔助曝光俾你睇咧，咁你可以根據翻呢個啦。跟住呢個 auto 咧，就係你自己 set 翻嗰個即係專業型嘅 professional 嗰啲係睇到啊。你就可以刪咗呢啲，譬如你中意嗰個 ISO 去到6400嘅快門，我佢原本自動可能去2500啊。咁但你如果你 set 咗刪咗個快門咧，你可以推到個快門去到好慢都得㗎。譬如你影流水，你咪去30嗰啲咧。如果你影嗰啲好快嗰啲咩追逐嗰啲，你發覺原本自動唔得咁，你咪自己推8000分一秒，好快啦，其實好癲嘅。其實一般自動其實都 OK 嘅。如果你真係玩啲特別嘢，咁你就先至喺度調校咯。咁頭先呢個咪就曝光曝晒咯，因為有一撳。呢個就唔使頭先講咁煩咯，呢個就直接加個數字，呢個就係獨立咯，又係嗱 JPEG 加窩啦，係啦。咁如果你唔係嘅，你話一般都係撳翻 Pro 撳翻 Auto 咁咪唔好再搞佢咯。咁而家入翻去睇翻嗱，呢個箭嘴咧就係睇相嘅。睇翻你之前拍嗰啲片咯，咁樣咯，係啊。咁你可以喺呢度撳選擇咁啊。譬如你撳呢個 download，咁啊撳下載，呢個就搞掂噶啦。呢個就係拍攝啦、錄影啦。一件短片，即係一件短片嗰啲咩一飛沖天啊，嗰啲啊咩內置有嗰啲功能就可以做啊。
咁但係咧，如果咧佢亦都有叫360同埋單鏡頭噶嘛，你睇到嗱，如果你單鏡頭咧，你見到啊，佢淨係僅支援 FPV 模式嘅啫，鏡頭就會隨住個斜度而飛行啦。咁但係咧，單鏡頭係冇錄影掣，冇錄影相嘅。咁咧，但係佢變咗成個畫面就唔係360度啦。你好似Avatar 2咁樣飛行啦，咁變咗咧，直情係一個穿越模就唔係360度飛啦。咁佢都細心嘅，等你哋大家可以變翻正常。我突然間唔想玩360度，我中意玩翻穿越個效果，咁你咪淨係撳呢一個咯。咁如果你中意360嘅，咁佢變咗360度拍出嚟個效果又唔同咯。咁佢都放咗啲數據出嚟俾大家可以有唔同嘅方法玩嘅，起碼就唔使話限制咗嗰個方向啦。咁一般都係啦，咁樣呢個咧就係介紹個遙控嗰個初步啦。咁佢如果咧假設頭先我咪講過啲地圖咧，點樣可以離線地圖嘅？咁你見唔見到呢個有個我的呢個咧有個離線地圖嘅，離線地圖嗰度咧，譬如你而家，因為我收唔到 GPS 而家乜都冇，咁佢變咗認唔到個地圖。咁你變咗咧，你可以咧喺呢度撳離線地圖。譬如我係假設我喺叫做喺西貢嗰啲郊野公園嗰度，咁你想附近嗰度有晒地圖。譬如我，因為而家我咪分享緊數據出嚟嘅。如果唔分享數據咧，你變咗睇唔到嗰個地圖嘅位置噶嘛。咁你變咗咧，你就喺翻嗰個離線地圖嗰個位置咧，你收 GPS 嘅時候就會顯示到你當時嘅位置，即係好似而家你都有用開，你用高達又好啊 ，Google 又好啊，佢都係會話翻俾你知你而家喺邊個位置噶嘛。咁如果你離線地圖你想咧喺有收數據嗰時咧，你就即係譬如跨翻大啲，譬如我想成個西澳區都收到嘅，你或者你唔想成個西貢區收到。你淨係想西貢市某個位置收到嘅，咁你可以淨係將個位置跨個位，嗱跟住揾隻位置就將個位置直接撳下載，跟住打翻你個名話西貢市，咁即係話你一撳翻呢個西貢市之後咧，你係唔需要有數據都會有個地圖。咁地圖有咩重要性咧？如果你話航拍個重要，我都覺得幾重要嘅。咁譬如你假設如果你飛咗出去海嗰度，可能飛入某啲島啊，或者係山區飛啊，飛完咧你發覺佢炒咗，咁你可能個地圖如果你離咗線，即係你冇連數據啊，所以我飛嗰時我覺得贊成大家都最好就係連翻個數據先。如果否則咧你冇 download 離線地圖咧，你就會淨係見到咧海一片藍色，跟住草一笪。你係冇任何位置，唔會話俾你知你屬於嗰笪咩地方，你冇咗個地方名啊！你根本都唔知隻機去咗邊，你只係睇到你一個點，你跟個箭嘴行，咁你就真係好難揾啦。咁所以咧，你有兩個方法，一係咧玩之前就分享咗個數據出嚟，即係流動數據，分享咗個網點出嚟，將呢一個遙控連咗，即係好似平日你電話咧冇流動數據卡，你可以連 WiFi，你咪根據翻你揀翻個網絡，撳翻個 password 入去就咁簡單嘅啫。咁如果你又唔想分享數據，想驚嘥數據，咁頭先講啦，你就直情 download 翻嗰個離線地圖咯。咁如果你話，咦，我成個西澳區都想玩，我唔想逐忽咁切。嗱，如果我覺得嚟計，我覺得你縮細少少，將成個西澳區全部 cover 晒去，就咁寫西澳區咁就得咯。咁以後飛西澳區你唔使連線，你咪知道晒成個地圖嘅位置，有咩事炒咗你可以嗰度揾翻出嚟啦。好，唔該晒。